大家好，我系 Michael。一路以嚟，我都想开一个关于试就嘅 master class，俾需要考皇家考试嘅学生同埋佢哋嘅家长。因为大家都知道喺考试里面，皇家考试里面试就系占分21分，都系一个几高嘅分数。但系学生同埋家长都唔知道应该要点样准备，所以我就希望可以有一个 master class 嚟帮一帮各位。但係一路以嚟都揾唔到呢個機會，所以今次我就決定喺 YouTube 裏面上載一系列嘅video，可以幫一幫大家嘅。咁呢一個係我哋嘅第一個 video 啦。咁喺呢個簡介裏面呢，我會講解一下一啲關於試就嘅迷思或者係偏見啦。但係其實真相又係點樣啦？以及各位喺準備練習緊。試就裏面究竟有啲乜嘢係應該做同埋唔應該做嘅？首先，我哋講下關於試就嘅迷思或者係誤解啊。根據我過去嘅教學經驗，我發覺到有大概4個迷思，4個關於試就嘅迷思啦。而佢哋4個迷思之間都係有啲關聯嘅。第一個迷思，家長同埋學生會覺得。試就係冇得學，學唔到嘅。點解會有呢個迷思呢？係因為第二個迷思，家長同埋學生會覺得練咗都好似冇練，聽起上嚟都係覺得拉得好差。點解會有呢個迷思呢？因為第三個迷思就係佢哋會覺得試就係冇方法練，又或者老師冇點樣同佢哋講解一個練習嘅竅門啦，或者一個練習嘅計劃啦，亦都係因為咁樣，家長同埋學生會覺得聽唱即係 oral 嗰個部分，比起試就更加容易攞分。咁而家等我哋睇下關於試就嘅真相，或者係我嘅個人見解究竟係點樣？咁第一就係其實試就嘅能力係需要時間同。不斷嘅練習嚟加強，咁其實試就佢同學生練基本功或者係練一首歌係一樣嘅。大家諗下，你哋嘅小朋友由一開始學小提琴，直到你哋考級，其實花咗幾多時間嚟練基本功，或者係嚟練你嘅需要用嘅歌啊？咁如果對比喺試就所花嘅時間，其實係多好多嘅喎，亦都即係話，其實學生花喺試就練習嘅比例，比起基本功啊或者係歌，其實係少好多。亦都即係話，只要學生佢每日肯花少少時間喺試就方面，佢嘅能力就一定會加強。第二。就係其實試就係有方法去練嘅，咁呢個就係我想錄一系列嘅試就嘅視頻嘅原因啦，所以遲啲我會再有好幾個視頻去關於一啲竅門啊或者係方法去幫助學生練習試就嘅。至於第三個其實都重要，就係其實試就冇可能完美嘅。咁我覺得好多家長陪小朋友練習嗰陣時，會覺得如果小朋友彈錯咗一個音，或者彈錯咗個節奏，佢就會覺得啊，呢個試就好似係變得好差，或者係小朋友嘅試就能力其實冇改善到。咁其實唔係，其實試就好難可以完完全全係完美嘅。而我覺得考試嗰陣時，其實。考官想聽到一個大概，而我覺得呢個先至係試就佢嘅要旨啦，就係其實佢希望測試到學生有冇辦法睇一首完完全全冇見過嘅歌，而可以估計得到呢一首歌佢大概嘅音樂性係點樣，而且有冇辦法用當下就用佢嘅樂器去表達出嚟，所以。其實係冇可能完美嘅。至於第四點，亦都係最重要嘅一點，就係我覺得學生如果經過練習之後，其實
試奏比聽唱部分更加可以攞到分數。咁點解呢？因為其實聽唱嘅部分裡面嘅元素咧，比起試奏嘅元素，其實學生係比較唔熟悉嘅。就講我哋八級嘅聽唱部分啦，佢第一個部分要求學生聽一聽考官彈一首歌，跟住要唱翻嗰首歌嘅低音部分。咁其實學生好少，平時係好少有機會會有呢啲咁樣嘅練習嘅喎。就算佢哋係參加學校嘅合唱團，咁我估都應該唔會有啲乜嘢即係練習或者係歌會要求學生要聽老師彈一首歌，跟住唱翻佢嘅低音，其實好少嘅喎。之後佢哋可能就之後佢哋會需要再聽一首考官嘅歌，跟住要聽得到佢哋嘅中指式啦、cadence 啦。咁之後聽完之後又要聽得出究竟最尾嗰三個和弦分別係乜嘢啦，同埋每一個和弦佢嘅 position 究竟係點樣？咁其實好少學生平時會需要答呢啲咁樣嘅問題。咁跟住最尾個部分要聽一首歌之後，要形容佢哋嘅音樂特徵啦，跟住要估佢哋嘅風格時期，咁亦都係平時學生好少會做到嘅嘢啦。因為現時香港學生都好忙，咁樣練完琴做曬功課，其實冇乜時間。咁就算有時間，佢哋聽歌，佢哋未必會好留意某一首歌，即係古典音樂啦，佢嘅時期。咁就算係佢哋留意，亦都好少會自己會用嘴去形容究竟乜嘢係佢哋嘅特徵。所以呢啲聽唱部分嘅呢啲元素咧，其實對大部分學生嚟講都係啲好少做嘅 activity 啦，所以對佢哋嚟講其實係好陌生。但係對比於聽唱，試奏裡面淨係得兩個元素，就係睇譜同埋拉琴。佢呢兩個元素其實學生每日都會做到啦，佢哋每日練琴嗰陣時，大多數都會睇譜啦。咁跟住當然練琴就係拉琴啦。咁當然試奏佢難就難在，佢要考學生當下喺睇譜嘅時候就要大概理解到首歌，然之後要用樂器即刻咁樣拉翻出嚟。咁呢個當然係有啲難度，但係基本嘅兩個要素咧，睇譜、拉琴。學生其實都是熟悉的，因為每日由他們剛剛學琴開始已經在學習體譜和學習拉琴了。所以我會覺得試奏經過練習之後，試奏會比聽唱部分更加容易拿到分數。到最後呢，我想講解一下家長在幫學生練習試奏的時候有些什麼是應該做，又有些什麼是應該做的。我們講了不應該做的先啦。第一樣不應該做的呢，就是在學生練習試奏的時候批評太多首先太過批評的話會令學生會太過灰心啦，可能他太灰心的時候下一次就不太肯再練。更加重要的就是可能你當學生練習緊試奏嗰陣時批評咧，可能會令佢分心嘅。咁其實試奏係好需要學生嘅注意力，因為佢哋真係要當下去理解樂譜啦，而同時要唔停咁樣諗，究竟喺手上面應該要點樣彈出嚟咧？所以好需要專注力。咁如果家長在學生練習緊試奏嗰陣時批評咧，可能就會令佢哋分心。第二樣唔應該做嘅咧，就係唔應該太過在意細節啦。有陣時我覺得我會見到家長在學生可能miss 咗一個音嗰陣時就會批評啦。另外可能會唔記得咗做大細聲嗰陣時咧，會即刻會提示佢啦。咁我都覺得不是太需要的。其實學生試奏的時候最重要的就是由頭拉到落尾，而這個時候我覺得家長不應該在旁邊
提示太多啦，同埋批评太多嘅。至于第三点呢，就系唔应该练同一首歌太多次。试奏其实考嘅就系学生有冇办法喺好短时间之内理解一首歌，再将佢弹出嚟啦。咁所以如果学生将同一首歌练习太多次嗰阵时咧，佢可能太熟悉嗰首歌，咁其实已经冇咗练习试奏嘅嗰个意义啦。因为咁佢熟悉咗一首歌，就同佢平时拉琴冇乜分别。至于第四点咧，就系学生冇持续练习啊，可能佢学校太忙，或者系考试歌，或者系 scale。太過需要時間，咁佢可能有陣時，有一日可能練一，星期一練一次，跟住可能隔到星期四先再練，跟住又或者再隔咗一段時間，跟住有時間先再練，咁樣咧，學生就好難會有辦法，加強到試奏嘅能力。咁而家我哋講下究竟有啲咩係應該做嘅？第一咧就係保持正面嘅態度啦，同埋鼓勵學生啦。咁始終，考琴係一件都幾有壓力嘅事啦，而試奏對大部分嘅學生嚟講都唔係容易，所以學生所以家長其實應該盡量保持正面嘅態度啦。咁就算喺學生佢試奏冇拉得好好嗰陣時，我覺得都唔需要唔需要太過批評。亦都唔需要呃個學生話哦，其實你拉得好好喎，因為其實學生拉得好唔好，其實自己大概都知道嘅。咁如果佢試奏嗰陣時冇拉得好好，咁樣我覺得家長未必需要話俾一個 comment 啦，可能只不過係需要話俾佢聽，好，你今日已經練咗啦，咁我覺得就比較重要啦，比較 OK 噶啦。至於第二點咧，就係專注喺大方向，亦都即係 big picture 啦。咁好似上一页所讲，其实考官其实系想听到呢一首歌佢大概嘅感觉啦。咁我会建议学生喺练习试奏嗰阵时，要专注喺节奏同埋佢嗰首歌佢嘅 key 嘅感觉。只要佢 get 到呢个感觉，其实已经好好噶啦。每一次佢 get 到之后，每一次再练咧。呢一個感覺都會越嚟越好，呢、这個 big picture 都會越嚟越好嘅。咁之後就係第三點啦。咁對應翻唔應該做嘅嗰個第三點，同一首歌唔應該試奏太多次。咁每一次學生應該要試奏一首歌幾多次呢？我個人覺得咧，應該要唔可以練多過三次啦。咁重要嘅係每一次學生試奏一首歌咧。應該係會係需要由頭到尾不停咁樣拉一次啦。咁拉嘅途中咧，家長咧盡量唔可以提示。等學生拉完一次之後咧，你哋可以作出檢討啦。咁家長可以話俾學生聽，可能佢miss 咗某一個音，或者係拉錯咗某一個節奏啦。咁就睇下第二次可唔可以改善到啦。咁學生由頭到尾再拉完第二次咧。咁可以再嚟多一次檢討，咁就睇下第三次又可以改善到幾多啦。至於第四點咧，就係、是、因應翻唔應該做嘅第四點啦，就係、是、每日都應該要練試奏嘅。咁當然如果時間容許嘅話，學生應該每一首歌可以試奏最起碼三次啦。但係如果真係太忙啦。考試歌太多太難，太多 scale 要練，再加埋學校功課，冇辦法練三次。咁我覺得佢都應該每一首歌最起碼可以練到一次。只要每日都堅持最起碼試奏一首歌嘅話咧，咁學生佢嘅試奏能力一定會有改善。咁好多謝大家花時間去聽呢一個關於試奏嘅簡介，咁請你哋等一等啦。咁我好快就會再上載一啲關於試奏嘅一啲提示啊、tips 啊，或者係一啲訣竅嘅。